啊！今日我為大家介紹呢個廉方嘅兩房單位啊！好，入到嚟啦，望望呢邊先，發展商都好有心思啊，整嗰啲鞋櫃喺度嘅，睇下。好啦，咁呢度咧都有啲收納空間啦，可以擺下嘢啦。好啦，望到入到嚟啦，望咗個廳先啦，個廳咧個空間都已經係幾好㗎啦。呢一邊有個 L 型嘅廚房，開放式嘅廚房，都有晒全部嘅設備喺嗰度啦，洗衣機啦。櫃啦、焗爐啦，上面都有個收納空間，有啲齊嘅。好啦，入嚟睇下先，景觀咧緊要啦，呢一個景觀咧，罕有啊，全海景嘅景觀，係啦，咁就望翻去對面嘅南昌站前面嘅南昌站啦，搭車都好方便。好啦，再望望先，睇埋呢個細房先，好啦，睇下個細房先。都係四四方方啦，係咪？景觀都係望翻去南昌嗰邊啦，成個開揚嘅海景啦。哇！真係好，再入嚟望下主人房咧就比較長啲啦，亦都有個後面個衣櫃位嘅，可以睇下。好啦，跟住再望下呢個。都係望翻個開揚嘅海景，非常之舒服，坐風度都非常之高。好啦，最後望埋呢個洗手間啦，係啦。做完嘢翻嚟，梗係個洗手間緊要啦，洗手間嘅設計咧都早有晒設備㗎啦。我哋就嚟望埋呢個企缸嘅設計，係啦，好正啊，好舒服。好啦，我今日咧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有興趣想睇呢度嘅話咧，隨時同我傾偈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